Hello， 大家好，又係我阿 Ben 醫師啦。咁咧我哋繼續翻上一期啦咁我哋仲有幾個問題咧係未解答完嘅，咁我哋就繼續睇下咯。好啦，呢個問題就係話做針灸留針嘅時間究竟係要幾耐？係咪越長越好嘅咧？呢個問題咧亦都係非常之多人問嘅咁一般嚟講，我哋留針嘅時間咧會控制喺20分鐘到30分鐘，尤其係對一啲患者朋友佢好怕針嘅話咧，我哋盡量控制喺20分鐘。點解咧？因為留針時間長佢陷入呢個緊張性嘅狀態咧就會越耐，咁佢可能會出現啲唔舒服反而20分鐘咧係一個比較相對嚟講可以令佢放鬆嘅時間咁同埋咧有時候咧我哋又會適當咁留到30分鐘呢個就因人而異，因你嘅病情而定。OK， 咁其實咧正常嚟講咧留30分鐘以內咧其實已經係足夠我哋嘅針灸治療起效噶啦，而唔係越長越好嘅。所以大家咧唔好覺得哎呀淨係留30分鐘得唔得啊？其實咧係已經係非常足夠噶啦。OK， 再下一條。針灸係咪一定要出血或者係覺得好痛先會有感覺呢？我哋咧針灸嚟講咧，盡量咧係會避免，為咗安全起見咧，係盡量會避免去針刺一啲比較大嘅血管咁因為咁樣唔安全。但係因為人體咧又係有好多毛細血管嘅 ，OK？ 咁當有時候我哋外力嘅侵入，又或者係我哋嘅針灸嘅用具入到你嘅身體入邊嘅時候咧，再掹出嚟嘅時候，局部嘅毛細血管可能會有啲慢性嘅滲血，會造成瘀咗腫咗咁樣。但係呢啲其實唔係我哋一定要刻意去追求呢種出血嘅效果先有效嘅。OK， 其實大部分時間我哋入針掹針咧，其實係唔會有任何出血嘅情況嘅。所以咧出血有時候我哋係會利用一啲叫刺血療法嘅方法。譬如話有時候有啲腰痛咁樣，我哋會局部刺1-2滴血，咁就去促進你嘅血液循環同埋一個氣血嘅流通。但係有時候大部分嘅情況其實係唔需要刻意出血嘅。OK， 咁至於係咪要好痛先有效果，其實更加之唔係啦尤其係話我哋而家覺得令患者覺得放鬆舒緩甚至佢哋可以喺留針嘅時間瞓着，我哋覺得對佢哋嘅病情其實更加有用、更加有效嘅。所以其實輕柔嘅手法，又或者其實你只係覺得放鬆並冇任何嘅痛感、酸麻脹，其實而家越嚟越多針灸師都喺度追求緊呢種境界。所以其實唔係越痛越好。當然啦，喺行針嘅過程中覺得酸麻脹正常，留針嘅時候有少少脹、有少少酸都正常，但係唔需要刻意追求痛。如果你喺治療嘅過程中，你覺得邊一針令到你覺得痛，亦都要及時同你嘅針灸師反映，等我哋調節個針嘅方向。OK， 好啦，係咪針得越多就越有效？其實就唔係嘅，針嘅數量咧就唔代表效果嘅。最緊要咧就係揀咩穴位同埋用咩手法。究竟我哋用呢個穴位去幫你去補定係幫你去瀉呢個先係我覺得最關鍵嘅地方，而唔係好似刺蝟咁樣插到你全身都係針就叫有效咁唔叫做做針灸。OK， 而我哋有時候有針灸師亦都追求一個境界叫一針療法，就係用一針一個穴位咧，你嘅疼痛或者你嘅症狀即刻就緩解咗呢個就係我哋所追求嘅最高境界。所以唔係針越多越好嘅所以好似我哋修理咁樣啦，我哋唔係拆得嗰個零件越多越好我哋係盡量能夠唔拆嗰嚿嘢，但係揾到個最有問題嘅地方，然後淨係修理嗰一度咧，修理好咧，咁先係最叻嘅境界。OK， 咁仲有一個問題，針究竟係咪一次性，同埋用過嘅針究竟你哋會點處理㗎？我咧就遇過好多截然不同嘅一個提問嘅。有啲人咧係覺得啲針用過一次之後掉咗好可惜，有啲人咧就好擔心我哋啲針會重複使用。咁我哋亦都可以喺度再同大家認真咁樣科普下呢個問題。其實而家所有嘅針灸針咧都係一次性使用，係消毒過之後密封包裝無菌嘅針具嚟嘅喺一個病人身上用完之後咧，我哋係會即刻掉咗佢唔會絕不重複使用嘅。我哋亦都會有專業嘅一個醫療廢品公司啦，去處理呢啲咁樣嘅針具嘅，因為咧佢可能會攜帶一啲帶有傳染性嘅病菌又或者係一啲病毒咁樣，係非常之唔安全嘅。其實所有正規醫療咧，亦都唔會重複使用針具嘅，所以大家唔需要擔心。咁經過呢幾期嘅快速 Q&A 同埋一個簡單嘅一個收集呢個患者來信嘅呢個環節咧咁差唔多。咁我哋可以之後繼續收集一啲大家臨床上或者係做治療上問得最多嘅問題，等我哋逐一嚟解答。OK， 咁當然啦，如果你有更多嘅疑問，又或者係你有一啲慢性嘅疼痛
或者係一啲頭痛啊咁嘅情況，需要嚟睇針灸治療，亦都歡迎你聯繫我哋東北醫療中心針灸部嚇，等我哋繼續慢慢喺個治療室度1對1慢慢講。OK， 好，下期再見，拜拜。